我哋會喺度嘅。見到我哋喺呢度啊，一定係有啲嘢、有啲遊戲同大家玩下㗎啦，咪？冇錯啦，我哋秉承我哋勁歌金曲一向宗旨係有呢個歌星大挑戰，今晚都唔例外啊！我哋有個超級歌星大挑戰㗎噃。咁嘅超級歌星大挑戰咧就有少少唔同㗎，我哋咧就要組合嚟玩，有4大組咁多嘅。咁啊當然啦，我哋亦都有咧好德高望重嘅評判團咧同我哋評分嘅，麻煩鐘仔同我哋介紹下好唔好？係評判團包括咗有陳欣健先生。TVB 綜藝科嘅監製靚仔陳志球先生嘅，現場觀眾 Salina 小姐。係啦，好啦，唔該晒。評判介紹完啦，咁我哋馬上開始第一組咯，好嘛？見到呢邊第一組已經準備好啦，就係有啊李克勤同埋 Logie 喺度嘅。佢哋表演乜嘢咧？我哋啊，又吹波又唱歌，又吹波又唱歌又唱歌又吹波。有咩特別？有吹波唱波，因為大家知道吹波咧就一定係噴曬啲氣出嚟嘅。咁啊要唱歌就係好難嘅，係。同埋呢個波我知道唔易喎，唔易吹嘅喎，因為呢啲係要用啲泵咧先至泵得脹嘅波嚟嘅喎，而家用個口去吹喎，所以好難嘅喎。好，我哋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事不宜遲，嚟咯嗱，準備嗱，一睇住個波啦噃，2、3，開始。我哋俾啲掌聲同佢哋打氣好唔好啊？如沒有吹谷，只有笑顏。悲歡我唔慣，追趕太陽似子彈。乘坐穿梭機打個空翻，雲霧裏綁起雙腳跳欄。威風似神探，追逐愛神眼不眨。祝你！我想攀登火山，執塊石頭用嚟煎蛋。其實開心好簡單，最緊要好玩。愛着你，仍然對你單眼，星光之上這場夢與你浪漫。我願停頓宇宙凝望你那雙眼，使你無從忘掉這魅力線索。乘坐穿梭機打個空翻，雲霧裏綁起雙腳跳欄。哇，好大個波嚟㗎！追蹤太陽去，不將太陽做靠家。快啲！好，哇，好大個！俾啲評判們睇睇啊！睇先，咁大個又咁大個啊！好難㗎！呢個波係要用泵先泵得脹㗎。好啦，我哋睇睇呢一邊先。呢一邊咧就有梁朝偉同張學友㗎啦。我覺得頭先我冇乜難度吹波。咁你做啲咩先？我哋呢個難，我哋呢個喺度喺個滑板上面唱歌，之後跣落嚟嘅，就保持係啊，明唔明啊？咁就事不宜遲，你試下馬上試下。頭先我見抌咗啲劉永忠上去試下先。我已經知道好難㗎啦，張學友、梁朝偉。事不宜遲，你哋兩個開始先啦。俾啲掌聲鼓勵下佢哋啊！曳搖共對輕舟飄，互傳誓約青春，兩心相邀影相前，綠豆花間相對的情緣。親望鞋白首永不分。美景醉人心，命分天，心良醫，萬里阻隔相思愛莫變，離別凄酸今朝似未見。哇，好嘢！明日對花憶輕面。淚殘夢了燭影深，月明獨照南園，醉擁悲不禁，飲一空像獨懷憾，夜半飲一空像獨懷憾。哇，好嘢！
果然真係有情誰可比啊！難兄難弟啊，真係。冇錯啦，大家見到腰力腳嗰啲痕喺度啊，腰力腳力周身都好犀利。而家就只係有2組就表演過，另外仲有2組嘅喎，同埋廣播翻嚟仲有另外幾隻金曲要頒發嘅喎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行啊！